各位投資大家好，我今日主講豪星，今日重點同大家講嘅一個係金裝實戰嘅戰法啦，叫做九龍出海嘅。咁首先喺課堂開始之前，我哋講下我哋免責聲明。本課堂僅係提供雲力軟件嘅一個操作說明，尤其係特色功能嘅一個解釋。喺我哋課程之中引用嘅任何股票都係為咗課程嘅需要，而唔係為咗以推介為目的嘅。咁所以投資者應該係意識到市場中交易係存在風險。咁喺使用雲力軟件進行操作嘅過程中，應該對自己嘅實際交易咧進行負責嘅。雲力公司對於客戶依據軟件或者係提供嘅資訊作出嘅決定咧係唔負任何責任嘅。好啦，咁首先第一方面我哋睇翻市場。咁何老師嘅話咧，喺12月呢個位置睇下。12月初嘅話咧，同大家分享咗12月1號下午5點鐘同大家分享咗，因為嗰陣時好多人話個市一路喺度彈，究竟係咩啊？係咪已經係一個中期嘅底部係咪應該中期去咩築升？咁首先何老師呢個文章裏邊講得好清楚啦。咁恒指嘅周線咧可以睇清楚咩一個比較大嘅方向。咁過得去呢個我哋話嘅一個關鍵嘅位置就係反轉，過唔去關鍵嘅位置咧就為之反彈。呢個係何老師一直嚟講嘅觀點，係未變過嘅觀點嚟嘅。首先睇下過往呢個位置當時係用到紅白圈啦，呢個位置即係首先係紅色啱轉白色嘅位置咧，紅色啱轉白色嘅位置咧為關鍵嘅位置嘅。過得去嘅話咧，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可以捉到個利潤，係啦，個人嘅利潤。咁然後喺呢個位置過得去，咁呢啲就我哋可以捉得到嘅利潤。呢個位置過得去係我哋白色即係紅色轉白色嘅嗰支嘅最高，大家唔可以誤解下。咁過得去我哋稱為反轉。呢個位置繼續反轉係向上嘅。咁到咗呢個位置係咪啱紅色轉白色咁跟住呢一支嘅位置過唔開，稱為反彈行情。重新紅色轉白色呢一支嘅最高過唔去，我哋稱為反彈行情。當時嘅話咧，到依家應該係2個禮拜過去啦。咁我又睇翻2個禮拜過去咗之後嘅一個效果啦。咁喺呢個位置搞出嚟，我哋撳開周線去睇。咁到咗最近呢一次，我哋啱嚟講啦，關鍵位置係呢度。呢度嘅話咧，我哋話過得去係過得去係反轉，但係1個禮拜過唔去，2個禮拜過唔去，代表呢個位置係好重要。跟住呢個禮拜衝咗到咗呢度附近，繼續落嚟。咁我哋要等待幾時過得去呢個位置？幾時先係真正中期嘅反轉嘅？所以行情係未真正反轉嘅。好啦，所以大家係要睇定睇定。呢個係何老師喺平時嘅分享裏邊都一直有同大家分享嘅跟住好啦，大家問到，既然行情未真正嘅反轉，咁你話俾我知機會喺邊度老師？咁機會喺邊度咧？大家覺個市冇機會啦，唔做啦，或者係個機會細啦，唔知點做啦，或者係問嗰個朋友問另外一個朋友。但首先問翻你啲朋友係賺錢定係蝕錢嘅咧？如果你啲朋友係賺錢嘅，OK，你問佢係啱嘅，因為佢嘅方法咧係好嘅，係咪？但如果係蝕錢嘅，你問佢，咁你得到嘅結果係依然係蝕錢。所以你要問對人，做對事，係咪？好啦，咁首先何老師問好多投資者咧問到何老師，咁佢嘅機會喺邊度我又如何可以睇得出市場中嘅機會係咪？咁何老師咧平時都有係分享。呢個係首先我哋通過行情嘅瀏覽，咁睇下市場究竟有機會定係冇機會。首先我係統計
首先我係咩啊？做一個行情統計啦，統計係幾多啊？2018年11月13號到咩啊？20呢個係12月13號嘅時間13號嘅時間。咁統計出咧，市場中升嘅股票由呢個位置，點解話升股票咧？統計咗按升幅去排行按升幅去排行。咁排到最低嗰個咧，係咪呢個位置？咁攞個係唔再有升幅噶啦。咁你睇下有幾多個？我驚大家睇唔到，我咩啊放大咗，有幾多啊？950個。咁喺1650個股票裏邊有950個股票嘅話咧，接近係咩啊？一半嘅股票咧係升嘅。咁喺呢個行情裏邊難做咩？你睇下，如果係話你一個月裏邊買定一隻股票，一個月裏邊買定一隻股票，咁你蝕錢嘅話咧係接近1/2，即係你買兩隻股票，你先係一隻嘅蝕錢嘅。咁如果你買兩隻都係蝕錢嘅，咁就代表你嘅操作嘅方法咧係唔啱嘅，或者你操作嘅思維或者係同市嘅一個整體嘅方向或者等等都係咩啊？唔啱嘅，因為我哋通過呢個咩啊？呢個係事實去講話嘅。我哋通過一個月裏邊上升嘅股票有幾多啊？950個。咁你有辦法幫我知，你是但我哋話是但買隻股票，你揸一個月，咁 C 嘅概率係咩啊？1/2，有50嘅贏面係嘛？如果係話好啦，個市一個月裏邊升得咩啊？300隻股票，咁整體嚟講咧會難做嘅，但係唔係咁，所以我哋要總結下問題出喺邊度。好啦。咁呢個圖中揾到有咩規律咧？至少係咩啊？市場係有機會嘅，但係呢個機會咧係你唔知喺邊度，或者係你冇辦法去做得到。咁唔緊要，何老師喺呢度咧，首先去教。咁教嘅話，我哋首先係咩啊？教一個理念係啦。咁我哋錯喺邊度咧？首先嚟睇投資者嘅呢個係咩啊？投資者嘅循環圖。好啦，睇翻。首先先知先覺者嘅話咧，係首先咩啊？提前於入場嘅。好啦，當睇到股票升咗之後咧，先開始係咩啊？啲後知後覺者咧係咩啊？跟住去買入啦，跟住追啦。好啦，到咗最後咧仲有一部分人咧都唔信係好嘅市場啦，仲要咩啊？睇定啲，睇下點先。跟住好啦，嗰一部分人叫咩啊？不知不覺者，咁睇下真係邊股翻倍啦，即係升咗50啦、60%啦，開始咩啊？去追，呢啲人咧係咩啊？不知不覺者。咁好啦，然後入咗之後咧，咁個個都知道有得升啦，咁邊個賣俾你先係嘛？本身係零和市場嘅，肯定有人賣俾你先得嘅係咪？咁好啦，先知先覺者咧就賣晒俾呢啲人啦，跟住好啦，先知先覺者咧走咗，跟住咧到咗咩啊？後知後覺嘅，好啦，睇到先係咩啊？睇到個市真係跌啦，跌到尾啦，頂唔順啦，開始咩啊？斬倉沽貨，唔要啦，唔做啦，唔再入市場啦，係咪啊？咁好啦，咁又到咩啊？先知先覺者咧係咩啊？收貨，你就發現個市場一路係咩啊？按照呢個規律咧去咩啊？不斷咁去沉淪。咁首先我哋問翻我自己，我哋係咩啊？先知先覺者咩？個市跌得差唔多啦，開始去入場，不斷咁去睇到機會，係咪呢啲投資者咧？如果係嘅話咧，咁你好勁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你睇到市場開始升啦，咁你開始咩啊？發現有機會啦，等你調咪入啦，係咪啊？重新去入啦。咁呢個係後知後覺者，睇到先去信嘅，睇到先去信嘅。好啦，當呢啲位置睇到都唔信，佢真係升咧。好啦，等你再升多一次先，升完咗之後，呢啲開始咧咩啊？去買入，呢個啲屬於咩啊？後知後覺者。好啦，買咗之後，啲莊家咩啊？走貨啦，先知先覺者係屬於咩啊？莊家。所以我哋睇翻先知先覺者係咩啊？大部分係咩啊？大莊家先可以做到。後知後覺者係咩啊？啲機構或者係啲咩啊？
專業嘅投資者可以睇得到嘅。咁不知不覺只係咩啊？我哋啲小散咯，散戶小散咩都唔識，咁話衝入個市場真係睇到真係升喎，真係牛市喎，好似2017年咁喺年底3000點嗰陣時咧，一路又冇人夠膽買，一路冇人夠膽買，一旦買，個市場跌所以我哋要明白我哋嘅問題咧出喺邊度。所以呢度同大家總結炒股最重要嘅係咩啊？去長期獲利，點可以做到長期獲利先係最重要嘅。咁好啦，我哋要長期獲利，首先我哋要做咩啊？與莊共舞嘅，與莊共舞即係跟莊去操作啦。咁好啦，咩嘢點先可以做到與莊咩啊共舞？首先我哋睇下，首先我哋要去了解嘅係咩啊？莊家係咩啊？喺市場裏邊操作嘅目的係咩啊？唔好話莊家啦，咁所有人唔就係為咩啊？好簡單兩個字，賺錢，係咪啊？好啦，賺錢咁好啦，我哋要了解與莊共舞。首先我哋知道與莊共舞係咩啊？睇到佢嘅目的係咩啊？賺錢。如果呢度睇到唔係咩啊？唔係咩啊？唔係可以做到我哋所謂嘅咩啊？買喺最高位買喺最低位，買喺最高位，買喺最低位，買喺最高位，買喺最低位。呢個咩啊？呢個唔係咩啊？炒底去買頂部嘅。我哋嘅目的，首先我哋同莊家嘅目的已經係開始咩啊？背離。我哋係入咗市場，咁我哋嘅市場嘅目的係咩啊？係同莊家一樣賺錢定係咩啊？定係為咗去咩啊？買喺最低，賣喺最高咧？咁你買喺最低唔賺錢有咩用？你買喺最高唔賺錢有咩用？係咪啊？所以呢個唔係我哋真正嘅目的，我哋真正嘅目的係咩啊？兩個字，賺錢啊嘛，冇錯啊嘛，賺錢，記得唔可以背離我哋自己嘅咩啊目的。同埋咧唔係咩啊？唔係咧係咩啊？單單買喺某一個位置，你買喺某個位置你唔知道點買又射咗落嚟，咁一樣係咩啊？賺唔到錢嘅。所以你要清楚你入市場根本嘅目的係為咗咩？所以我哋呢度重點係提到咩啊？跟莊操作。好啦，咁點跟莊操作咧？莊家係咩啊？買喺最高位，沽喺最低位，莊家咧就唔同。莊家係咩啊？賣喺呢啲位置，跟住落嚟喺呢啲位置收，呢個位置先開始盈利，跟住咩啊？不斷咁收到咁多推升，呢個位置走。所以我哋要做嘅咩啊？睇到莊走，我哋就走係咪啊？咁莊咩啊？喺度咩啊？莊入場，我哋做咩啊？入場，莊走，我哋走，莊入場，莊走，我哋走，係咩啊？去跟莊操作嘅，呢個先係叫做咩啊？真正嘅跟莊操作，真正嘅跟莊操作，即係莊點做，我就點做，我哋要學會咩啊？聽話。好啦，大家話你講就容易啫，咁點可以啊？好啦，咁接落嚟我哋簡單單刀直入去咩啊？講方法。好啦，講方法，首先今次講到呢個方法嘅話咧，就係呢個叫做咩啊？錄取游龍嘅方法。首先我講下錄取游龍點用先。呢個綠色嘅叫做咩啊？虧損嘅資金。然後咧黃色嘅代表咩啊？流動嘅資金。跟住紅色嘅代表咩啊？盈利資金。跟住下邊呢條線咧係咩啊？呢條加呢條藍色嘅淺藍色咁代表虧損資金嘅趨勢線。咁然後呢一個粉色嘅代表流動資金嘅咩趨勢線。然後咧紫色嗰條咧係代表咩啊？紫色嘅嗰條咧代表咩？盈利資金嘅趨勢線。好啦，
講到呢個位置，首先我哋要做嘅係咩啊？我哋要明確我哋今日嘅目的。虧損資金我哋稱為咩啊？散戶。流動資金我哋稱為咩啊？流動資金我哋稱為咩啊？短炒嘅短炒嘅游資，跟住咩啊？盈利嘅資金，我哋話跟莊操作，莊係蝕錢定係咩啊？冇乜賺錢定係贏錢啊？梗係贏錢嘅，所以我哋選咩啊？選紅色。第二個睇嘅咩啊？既然選紅色就睇嘅咩啊？佢嘅趨勢線咯。所以我哋今日淨睇咩啊？盈利資金嘅趨勢線同埋咩啊？盈利資金兩個。好啦，咁呢個戰法咧稱為九龍七海戰法嘅九龍七海戰法嘅。首先有一買一賣，買入咧就係首先係咩啊？紅色嘅柱體上穿咗紫色線，紅色嘅柱體上穿咗紫色，啱先講嘅嗰條紫色線，跟住咩啊？股價突破咗紫色線嘅最高個位置咧，先可以有咩啊？買入好啦，首先我淨係睇咩顏色啊？呢個股票8210，首先我哋淨係睇咩顏色啊？紅色。紅色嘅話，呢條線喺紅色之下，即係呢個呢個紅色柱體咧上穿咗呢條線係咪？因為呢條線直接喺下邊嘅，咁呢個位置要等嘅咩啊？升穿先好買，要等佢升穿先好買入係咪啊？好啦，呢個位置升穿咗之後係咪啊？買入咗之後睇下幾時走啊？我哋睇翻。幾時走咧？呢個咩啊？紅色嘅柱體下穿咗紫色線，咁嗰一支嘅咩啊？嗰一支竹嘅最低價咧為關鍵位置嘅，咁跌漏咗嗰一支嘅最低價咧，沽出就係咁簡單。首先我哋睇，首先呢個位置上穿咗，我哋話突破咗呢個位置突破咗，係咪啊？咁好啦。突破咗應該咩啊？買入咗幾時走咧？呢一支下穿咗，睇下呢支下穿係咪我哋下穿個位置？呢一支嘅最低價喺呢個位置。咁後期估計有冇跌落啊？冇跌落，揸住。好啦，重新莊家上穿嚟嘅話咧，重新揸。咁最次位置呢個位置係咪最次跌穿啊？咁睇下有冇跌穿，留最次低價睇下。呢個位置有冇跌落啊？你發現好神奇，呢個位置一路嚟講係咩啊？冇跌啦，咁應該係咩啊？繼續揸，你同埋下邊莊家多定散戶多？莊家多，咁仲係有機會揸嘅，係咪？好啦，你發現呢個位置冇跌穿，跟住莊家重新上翻嚟，咁我繼續揸，咁睇下幾時最差呢個位置最差，係咪啦？好啦。呢支竹好啦，佢最低價喺呢個位置有冇跌漏啊？首先呢一個位置係冇跌漏，另外有一個比較重要嘅位置咧，睇下嗱，呢一支竹嘅最低價，呢一支竹嘅最低價，呢一支竹嘅最低價咧都係咩啊？同一個價位，會代表呢個位置咧係咩啊？有莊家係做支持嘅，咁同埋莊家多定散戶多？莊家多，冇跌穿繼續揸，好啦。咁我哋究竟幾時沽咧？最睇嘅嗱，一路冇跌穿上咗去咧，揸住啦。等幾時再穿落嚟啊？呢個位置穿落嚟，呢個位置穿落嚟，所以呢一支嘅最低價跌漏咗咩啊？呢個位置嘅最低價跌漏咗走，但係冇跌漏咧。咁我睇下再次穿係幾時啊？呢個位置。所以呢個股票買咗之後，你發現一路嚟講喺呢個位置買咗之後，你一路咩啊？揸到呢個位置，呢個叫做與莊共舞，即係莊家叫日咧，就一路揸到幾時啊？揸到幾時啊？譬如話最近呢個支位置，如果係咩啊？跌漏咗，
走啦。嗱呢隻股票，好啦，大家明唔明？如果唔明嘅話，我哋再睇，再睇呢個，呢叫咩啊？呢個叫做1729。咁首先睇下，首先1729睇下呢個位置，紅色都係上穿，係咪啊？咁可唔可以買咧？咁首先睇下呢個位置，可唔可以買啊？散戶多過頭，係咪啊？咁可唔可以買咧？我睇下突破咗咩啊？買呢個位置買咗之後，你發現因為我哋未知後期會點嘅，咁一路嚟講呢個位置穿咗完之後，你發現跌穿咗係咩啊？沽呢個位置試少少，所以我呢個位置咧，何老師係從來唔歸避有風險嘅位置，但係你發現呢個位置買，呢個位置賣係咩啊？係唔蝕錢嘅。好啦，咁你發現你賣咗之後，你會發現你賣得好啱，因為呢啲位置你一路咩啊向下走，一路落，跟住呢度少量嘅莊家咧係唔入場嘅，係咪啊？好啦，呢一次咧開始試少少錢啦，有啲人咧就灰心，呢個方法冇用。但係你一旦講冇用咧，或者你一旦忽略咗呢個方法咧，發現後悔嘅淨係咩啊？你自己。點解咁講啊？我哋睇呢個位置最次出現咩啊？莊家。好啦，我睇法，我哋話要最少咩啊？因為散戶多過頭，我哋要咩啊？睇突破。咁你睇下一路嚟講未突破，所以你唔買係咪啊？仲睇埋落嚟嘅話咧，啲散戶多，跟住咩啊？紅色少。記得呢一個功能咧叫做 MCDS 叫做6七有龍嚇，唔好記錯。好啦，呢個位置叫咩啊？突破咗，莊家係咩啊？一路增加嘅。OK， 買入，買咗之後一路嚟講，係咪喺上邊啊？一路揸，好啦，一路揸，咁幾時下穿啊？我哋一路喺上邊一路揸，係咪啦？我幾時穿落嚟？呢個位置穿落嚟，呢一支睇唔睇到？係咪呢一支穿落嚟？冇錯啊嘛。好啦，呢一支穿落嚟，我哋睇嘅最低價有冇被跌穿啊？我哋話唔係拆穿係咩啊？係收市去跌穿。咁睇下呢個位置收市有冇跌穿？冇，咁應該係咩啊？揸住，你發現它到咗呢日重新咩啊？又上翻嚟。咁下一次嘅高出位幾時啊？我哋幾時再收翻呢條紫色線之下嘅第一支最做咩啊？關鍵位置去沽，係咪啊？所以你睇下，如果你覺得一個方法冇用，其實睇下呢個位置買，呢個位置買試咗少少加埋手續費試咗少少，但係你發現你買咗之後你會好開心，就算試少少錢都好開心，因為點解？呢個位置向下落啊嘛，咁好神嚟嘅。好啦，呢個位置睇下，呢個位置買咗之後，你發現一路揸上去，睇呢個叫1725，好啦，我哋睇翻1725。嗱，01725，睇翻係咪1725？1729衰，我睇點解唔似01729？呢個位置我哋話，係咪最次下嚟啦？下咗嚟，好啦。咁呢一支只要後期股價跌漏咗呢個位置嘅最低，就應該沽。咁至少依家嚟講，你買咗之後，你可以捉到嘅利潤，呢個位置我哋統計咗，呢個位置買啊嘛，呢個位置突破啊嘛，好啦，買到依家幾多啊？39%至40%就翻落嚟。咁你睇下，好啦，我哋再睇，我哋再睇翻多啲例子。睇下最近裏邊睇下呢隻
我有朋友問，呢隻咁可唔可以捉到咧？你發現係咩啊？係可以捉到嘅。咁呢個位置你會唔買啊？睇下我哋話呢個位置你會唔會買咧？我哋睇你就知呢個位置。我哋話呢一支出現咗之後，後期突破買係咪啊？你發現冇突破先，呢個位置你唔會買嘅，買唔到。如果係按照呢個方法，你係買唔到，你都唔會坐喺度。咁呢個位置你會唔買啊？一支捉上去，你會唔買啊？買唔到。你想買，你想又係蟹都蟹唔到，點解？未突破啊嘛，係咪啊？即係你話一支棍嚟，你衝入去，如果你話用其他啲方法，一支棍衝入去，你坐晒喺度。咁用何老師嘅方法嚟睇下呢個位置呢個現金就係咁神奇。睇下呢個位置出現咗之後最高，你會唔會有錯啊？唔會，係咪唔會啊？好啦，咁就睇呢一次開始呢個位置啱出現，最高一路嚟講都未被突破，係咪啊？好啦，幾時被突破啊？呢個位置再次上嚟咗之後，你睇下再次上呢一次，我哋睇翻上次嘅一次幾時啊？呢個位置呢一支足好啦，突破呢一支係咪直接突破嘅啊 ？OK，咁呢日直接可以做咩啊？做買咗之後，好啦，我哋話幾時落咗嚟，幾時沽？睇下呢個位置落咗嚟未？落咗嚟咗之後，睇下呢個位置跌漏咗沽係咪啊？跌唔跌漏？唔跌漏，唔沽，重新又上翻去，繼續揸。咁呢個位置睇下莊家依然喺度，我哋以莊服務，莊咩啊？莊人我人，莊出我出。咁呢個位置呢一支係咪啊？好啦，你發現有冇跌漏？冇跌漏，繼續咩啊？殺，代表莊家仲未走嘅，所以你睇下，如果你睇，你發現覺得莊家走啦，但係睇用呢個方法係咩啊？係就唔走你嘅，因為莊家喺度，我睇得到莊家喺度，我繼續咩啊？揸，咁重新上翻嚟啦，繼續咩啊？揸，好啦，睇下幾時再流落嚟呢個位置流落嚟，係咪呢個位置跌流咩啊？走，你發現後邊股價有冇跌落啊？冇，咁走定唔走啊？走係你自己走嘅，唔係我教嘅方法走。所以就係咁神奇。呢個位置係咪最次落嚟啊？呢個位置跌漏未？仲未跌漏。點解唔講未跌漏？睇下我哋以收市價呢個位置幾多啊？最低價188，咁呢個收市價係幾多啊？188，睇清楚。呢一支足睇清楚未？佢嘅最低，我哋以最低價作咩啊？作指示價，後邊嘅股價嘅收市價，呢個收市價，收市價跌漏好啦。咁我哋睇下呢一支足到咗呢一支足，睇下收市價係幾多啊？好神奇，就係188，一個點都唔差，188。咁跌唔漏188呢個位置就代表呢個仲係咩啊？莊家支持住，莊家未走貨，未有任何跡象係叫咩啊？叫你走貨嘅。如果係走貨嘅話咧，就係你方法唔掂，睇唔到莊家。但係如果係咩啊？用呢個方法，你一定係睇到咩啊？莊家喺度。好啦，繼續揸住。到咗呢個位置，你就睇最落嚟係咩啊？上穿，即係話穿喺上邊係安全嘅。咁落嚟，好啦。落嚟邊個位置啊？呢一支跌落未？仲未跌落，所以你會由呢個位置一路揸到依家。咁你睇下呢個方法簡唔簡單？唔需要做得太多。好啦，呢個位置揸到依家，你可以睇到未啊？5倍幾，5倍半，睇唔睇到？嗱，與莊同步啊嘛，就係咁簡單。好啦，我哋再睇依家列市裏邊，升得比較好嘅呢隻叫做咩啊？新股新股仲好玩咁睇翻呢叫咩啊？0010，咁我睇翻放大啲，呢支係咪開始突破啊？咁我睇下下一日出現咗之後，下一日係咩啊？過得去，可以咩啊？買咗之後莊家一路
一路喺度咩啊？喺度，你就唔使驚他。莊家係咪喺度就唔使驚。跟住一路幾時穿插落嚟啊？呢個位置插落嚟跌流咩啊？走，你發現冇跌流。莊家有走到嗎？冇走到，佢又咩啊？揸住。咁然後幾時再跌流啊？幾時再跌流？叫最低價再走，係咪啊？你發現你要喺呢啲位置買，呢啲位置買到依家幾多啊？25%都有，係咪啊？17個交易日，25%都唔算差啦，係嘛？好啦，咁呢個咧係新升級嘅功能咧，叫做 MCD 嘅。好啦，MCD 叉叫做六彩遊龍，double K 叫做六彩遊龍。咁好啦，咁呢個裏邊咧係點解會講呢個咧？因為手機版功能裏邊咧都有呢個，所以我哋咩啊？係講咗呢個。咁我哋睇翻手機版功能呢度叫做咩啊？咁然後可以睇到咩啊？手機裏邊可以睇到，跟住裝咗模擬器嚇，咁可能喺呢邊比較打翻股票，結果升好嘅有啲邊啲人得？我哋睇一睇，叫做零咩啊？等下，叫零1741，睇下撳翻日線去睇，跟住睇下放大啲嚇日線，跟住全面睇翻嗱，呢個股票話，今日跌得好咩啊？好勁，咁睇翻。睇翻呢個位置出現咗之後咩啊？買入位置係咪？好啦，突破買入幾時突破啊？呢個位置突破咗之後咧，我哋加咗個咩啊？呢個位置一路嚟講係咩啊？佢就升，但係突然之間落嚟睇下呢一支竹，呢一支竹，前一日睇下已經咩啊？收於嗰條線嘅附近啦，睇下收低於嗰條十日平均線，睇下前呢一日。已經係收低咗呢條四日平均線，咁我哋睇翻對應前一日，對應嘅前一日嘅話係呢個位置，即係嚇呢一個位置收低落嚟啊嘛，咁前一日嘅位置喺呢度，咁我哋嘅指示價喺呢個位置，睇下一落嚟直接指示走咗，咁點會錯啦？到你喺裏邊啊，係咪？呢個係第一個，咁我再睇，仲有叫咩啊？睇下02662，好啦，跟住就睇呢個股票。好啦，跟住睇翻日線，然後睇咩啊？我哋就睇翻最近啦咁。呢個紅白圈咧唔使睇㗎，我哋睇就係睇咩啊？睇嗰支竹。咁首先我哋睇翻呢個價，呢個價位，呢支係咪上咗嚟啊？你發現後期股價唔升穿，唔使咩啊唔買。咁幾時呢個位置再上嚟睇下？好啦，股價幾時升穿啊？呢個位置先開始升穿。咁呢個位置係咩啊？唔買入位置係咪？好啦，買咗之後幾時沽啊？咁睇下幾時下穿啊？呢個位置下穿，係咪得？呢個位置，好啦，呢個位置下穿咗，走，係咪啊？走咗之後，你發現呢個位置如果係咩啊？重新上翻嚟突破，再次買入，咁你發現你就可以捉到咩啊？呢個位置嘅利潤，呢個位置嘅利潤。
咁我哋再睇好多個市場裏邊好多呢啲股票，譬如話00幾多啊？326。好啦，我哋撳翻入先去睇，係咪？好啦，我哋睇翻，即係睇翻咩啊？紅色呢條線，紅色呢條線睇下幾時上穿啊？呢個位置上穿，幾時上穿啊？呢個位置上穿，係咪啊？上穿突破未？突破買啊！買到幾時下穿啊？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下穿。好啦，咁佢嘅最低價係唔可以被咩啊？被跌漏。如果係跌漏咗嘅話咧，咁就走睇下有冇跌漏，冇跌漏就揸上去。咁然後幾時再下穿啊？呢個位置。呢個位置跌漏咗，呢支係咪跌漏咗啊？走，你發現呢一次嘅調整同你咩啊？有冇關係啊？冇關係。好啦，咁冇咗之後，我哋睇下，呢個位置你會唔會入到嚟咧？睇翻呢個位置係咪最次上穿啊？咁你睇翻呢一支嘅最高有冇被突破啊？冇被突破。咁咩啊？呢段咧，你都係咩啊？唔做，幾時再穿嚟啊？呢個位置，你睇下呢個位置，咁突破，呢個位置係咪突破啊？買啊！買咗之後繼續揸，呢個位置出現咗之後，係咪啦？好啦，有冇跌穿啊？冇跌穿，繼續揸，上翻嚟呢個位置繼續揸，好啦，咁睇下幾時再次下穿啊？呢個位置再下穿，有冇跌穿啊？冇跌穿，繼續揸，幾時再收翻落嚟？呢個位置有冇跌穿啊？冇跌穿，繼續揸，呢個位置再睇呢支叫最低，後邊估計有冇跌穿啊？冇跌穿，你發現你開咩啊？可以係咩啊？呢個位置揸上，跟住咩啊？喺呢個位置咧買一轉，等到幾時啊？上穿，咁一路揸到幾時啊？揸到依家，咁下一次幾時再穿落嚟？咁呢一支足後邊股價唔可以跌落呢個位置，跌落咩啊？走咁就係咁簡單。仲有好多啲股嘅例子嚇。呢個位置可以咩啊？睇翻再睇翻，仲有咩啊？睇翻，睇翻最後一個嚇，102078，睇翻呢個圖。我哋放大啲睇下，睇翻好簡單。呢個位置係咪上咗啊？上咗，咁睇下一日係咪直接突破咗？係啦，突破咗之後買咗之後一路喺上邊一路咩啊？揸喺呢一支穿落嚟係咪啊？好啦，你發現呢支好神奇，最低價根本冇跌落，咁應該係咩啊？莊家洗盤，唔應該係咩啊？走貨，咁幾時走啊？呢個位置下穿咗係咪啊？最低價，你發現幾時跌穿啊？呢一支跌穿走貨，咁你發現睇下呢邊下邊嘅跌，呢支棍震得咁犀利，同你有關咩？冇關嘅，所以咧呢個失咗，所以咧方法咧就教咗呢個方法啦。咁我哋做翻總結，2018咧，你應該做咩啊？知道嘅總結就係唔要單單相信自己，相信自己嘅前提係你贏錢嘅前提下，你先相信自己。如果係輸錢嘅前提下，
你仲去盲目咁相信自己嘅話咧，咁係咩啊？永遠做唔好嘅，唔好要同咩啊？同軟件去鬥氣，軟件係冇用嘅，但係佢至少咩啊？冇咩啊？冇生理，冇人嘅生理，佢會係咩啊？係就係，唔係就唔係，係咪啊？咁但係大部分投資者應該係咩啊？知道投資者係咩啊？知錯大部分嘅投資者都係知錯難改，我錯啦，咁下一次咧依然係罪犯，但係咩啊？系統會有一個系統係咩啊？係唔會動搖嘅。真正嘅贏錢嘅方法絕對唔會咩啊？太複雜。咁好似俄羅斯今日講嘅方法複唔複雜？好簡單，好簡單，就睇你願唔願意去學。真正有效嘅買賣咧，絕對唔係咩啊？唔完善嘅，一定係完整嘅。有買就會有賣，所以忘記對錯就咩啊？冇煩惱。無論錯與對，有嘅咩啊？係機會。忘記錯與對咧，利潤就會咩啊？增加。重點係咩啊？你要去執行好嘅方法。呢個係咩啊？賭場，睇到唔睇到？呢個賭場，試問一下，有冇聽過咩啊？輸到咩啊？輸到咩啊？輸到阿媽都贏唔到嘅賭場咧？只會有咩啊？輸到咩啊？阿媽都贏唔到嘅賭徒，就唔會有咩啊？輸光嘅咩啊？賭場。咁啊，就話俾你知一個總結叫做咩？十賭九輸。所以唔可以咩啊？以賭徒嘅咩啊？心理去咩啊？喺市場裏邊，以賭徒嘅心理喺裏邊嘅話咧，短期係咩啊？係有優勢嘅，但係唔會帶嚟咩啊？長期持續咩啊？持續嘅利潤唔會帶嚟長期持續嘅利潤。所以可以喺市場裏邊持續賺錢嘅先係咩啊？可以長期咩啊？持續去賺錢嘅先真正稱為利潤。短期賺錢，但係大部分係咩啊？輸錢嘅都唔係。呢度總結下，富者長咩啊？睇長，窮者咧係睇短嘅，睇長遠啲嚇。久學必懂即係話今次教嘅方法，好咁簡單都唔識，學多兩次一定會識就睇你願唔願意改變，想唔想學炒久咗之後咧，一定會贏嘅。好啦，呢個位置我哋講咗，我從來咩啊？唔培養咩啊？懶惰者嘅。好啦，何老師你嘅方法好好，你可唔可以買隻股票幫我去做啊？咁好啦，買一隻股票俾你做，下一次你又點去做下一隻？你淨係做一次咩？以後你都唔入股市啦咩？係咪？咁重點我哋係咩啊？教方法，我哋淨係培養咩啊？願意學習嘅。我哋方法好簡單，就睇你願意唔願意學，係咪啊？我哋只做咩啊？跟莊交易嘅領路人，係啦，只做跟莊交易嘅領路人，願意去學就願意去教，但係前提係你願唔願意改變，值得思考。所以希望你可以學到咩啊？我哋投資都知道，全球咩啊？最流行嘅炒股炒股必備軟件，大型嘅咩啊？股市現場授課，同埋咩啊？你唔識好啦，有咩啊？有專業嘅老師同埋咩啊？教學平台，你睇下呢個位置咁多老師喺度教跟住呢度有何老師喺度跟住睇下Home Video 裏邊嘅課程列裝1講2講3講4講5講就跟你唔好，絕對有方法。咁睇下呢個位置仲有咩啊？技術分析，所以加入埋力開始你嘅咩啊？學習之旅，成為股市中嘅投資贏家。如何先可以獲得一個手機版即係列裝版嘅軟件？咁係咩啊？主動去咩啊？聯繫我哋工作人員或者何老師非誠勿擾如果係唔係有心嘅，淨係想聽股票嘅，咁唔好加翻唔可以冇加翻何老師呢邊啦。好啦，咁今日嘅課程講到呢度，多謝大家，我哋下期再會。